Hello，你哋好啊！大家都應該可能知道我呢一個頻道平時主要都係同大家分享關於喺斗門退休啊，又會講下樓盤周邊嘅配套、飲食啊，同埋醫療呢啲實際嘅嘢嘅。但係呢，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一個真實嘅經歷，一個我喺桂林旅遊嘅時候，喺一間餐廳食飯嘅時候發生咗好奇怪嘅事。當時我食飯嘅時候，其實已經覺得身體好唔舒服，有啲頭痛，有啲發冷，但係我完全冇聽到任何異常嘅聲音。到我由桂林返到屋企之後，再睇返當日拍嘅影片，竟然發現咗有一聲好大聲、好尖銳嘅聲音咁樣喺度叫，而且呢個聲音當時我係完全冇聽到。今集我就想同大家分享我點解去呢間餐廳呢？當時發生咗咩事呢？我點樣覺得唔舒服，同埋我點樣發現有呢啲靈異嘅錄音。其實呢件事發生喺我早幾日去桂林旅遊嘅時候，我哋約埋咗幾個 family 都係退休選擇喺珠海呢邊嘅，大家就約埋一齊自駕遊，帶埋自己寵物去桂林。我哋去咗桂林嘅七星區，喺一個叫做靈劍路嘅地方。經一個朋友介紹，就話呢度有間好特別嘅餐廳，佢開喺一個山洞入面，叫做七星酒窖。酒窖入邊有一個私房菜叫做大都督米酒館私房菜，佢哋主打都係桂林嘅米酒，同埋啲酒情嘅文化，仲有啲好有歷史感嘅裝置。我當時係覺得好特色嘅，所以呢，我哋一班人都決定入去試下。咁啱呢晚開始呢，就轉涼啦，好大風，好大風。咁我哋仲有落雨添。咁我哋停低車就嗱嗱聲行入去啦。一行到入去，我就發現到成個餐廳係一個山洞入邊咁樣，周圍呢都有啲石牆，仲有唔同顏色嘅燈光，有紅色啊、藍色啊、紫色啊，每個角落嘅燈都唔同嘅，感覺好似好有藝術感咁，但係同時都有啲迷幻。咁我哋係行入去啦，當時去到又唔係話好多人嘅，但係都有客人喺度食緊嘢。我一路行一路拍片，覺得好特色啊，所以我就影低佢啦。咁經過咗一條叫做酒道嘅通道，但係我當時冇入去嘅。咁我繼續跟住啲朋友一齊行入去嗰個食飯台，因為都要行一段路先去到我哋食飯嗰個廳嗰度。咁但係咧，我又見到，咦，都仲有一段時間先至有得開飯喎，因為坐低咗都要仲要點餸。咁我不如行翻轉頭去翻嗰條酒道入邊又影下佢啦。我慢慢行入去咧嘅時候，我就係見到兩邊都係擺滿晒好傳統嘅酒埕，一排排咁樣，好有歷史感，好似去咗一個古代嘅酒窖咁樣。不過但係都有另外一個感覺，就係好似一盅盅裝骸骨嘅盅咁樣。可能當時嗰個燈光嘅問題啦，同埋嗰條走道咧冇人嘅關係啦，所以令到我有少少呢啲錯覺。咁我一路行入去，越行越入嘅時候咧，我就開始覺得有啲唔對路咯。我係唔知點解，當我行入去之後，差唔多接近行到，佢又唔係，我都未去到盡頭嘅。咁佢好似一個七字形咁樣咯。我去到一條路嘅篤篤咁樣就要轉右噶啦。咁咧我就冇轉入去，我就影咗之後我就翻轉頭，去到嗰個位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成個人好唔舒服咯，好壓迫嘅感覺，好似好逼咁樣啦，就係有啲無形嘅壓力，令到我突然間心跳得好急，跟住成個人都係毛管戙咁樣，跟住我就好快咁樣離開啦。我翻到出去翻我哋食飯嗰個廳嘅時候咧，咁我都有同個朋友講話，我好似感覺到有啲嘢喎咁樣，咁但係大家都當冇事，而且我都唔敢再講落去啦，咁就諗住坐低食飯，我都冇乜點樣出聲啊，成餐飯，加上我又覺得個頭好痛啦，開始。同埋我坐嗰個位咧，我個背脊後邊咧係有一條好似河咁樣嘅設計嘅，咁下邊咧係有一啲魚，好大條嘅魚喺度游嚟游去，黑色嘅魚。我當時一路感覺背脊係好唔舒服咯。雖然當時我係覺得唔舒服，但係咧我又完全冇聽到有啲咩怪聲啊咁，同埋我都係以為自己可能頭先行入一條走道嗰度，俾個氣氛嚇親嘅啫。咁我哋返咗酒店之後咧，咁大家都有傾過呢個問題嘅。咁有啲朋友咧就講話，佢 search 過原來呢個酒窖咧嗰個山洞個歷史咧，聽講話有超過600年嘅歷史。咁但係我自己都再上網 search 過咧，我就揾唔到有幾多資料。不過之後我自己都唔係好敢睇返嗰條片。咁係直至到我
尋晚啦，咁我都返咗嚟兩個夜晚啦，咁跟住我就都諗住剪下片啦，咁我都要打開條片睇啦，跟住我發覺原來當我行去冇幾耐，大概10零秒之後就聽到一啲錄到一啲好大聲、好尖銳嘅尖叫聲咁樣，但係當時我係完全冇聽到嘅。咁我又諗會唔會係自己聽錯咧？我再 replay 個條片啦，的確係真係有嗰個聲，而我分享俾朋友同我哋一齊去旅行嘅朋友，俾佢哋睇啦條片，佢哋都係聽到有聲。我係唔知點解會咁啊！呢啲聲音唔知係咪人嘅尖叫，但係定係動物嘅，我唔係好肯定。但係又好真實喎，好似就喺啲酒埕後面，定係喺某一個角落傳出嚟，定係喺個山洞嘅頂咁樣。呢件事令我諗起，其實我哋退休之後去旅行，唔止係計劃食咩啊、玩咩啊、買咩，有陣時都仲會遇到一啲意想不到嘅嘢，可能係文化嘅差異啦，可能係心理作用啦，甚至可能係一啲你解釋唔到嘅經歷，就好似我今次咁樣。我而家都仲喺度諗，係咪當時嗰個環境真係有啲特別嘅能量，定係我心理上嘅反應呢？我唔知啊，但係呢個經歷真係令到我好深刻。緩和一下氣氛先，我咧不如講翻下呢間嘢嘅食物質素啊。咁我哋首先入到去咧，就係見到一個果盤嘅，佢已經擺定果盤喺度。但係我啲朋友就話，好似擺咗好耐咁樣，唔係好敢食。不過我都有食，又唔覺得係霉晒啊咁嘅，都可以啦。但係我食咗1、2嚿仔啫。咁另外我哋嗌咗6個餸1個湯啦。個湯咧，大家嘅評語都係話都幾重味精。咁不過其實我覺得喺大陸可能出街啊，即係周圍全世界出街食都係會好重味精㗎啦。咁大陸亦都係有啲地方都有時慣咗手勢，都佢哋都會落多咗味精落去，都唔出奇喺大陸食嘢嘅。所以如果我哋喺大陸斗門退休咧，我都會建議大家盡量自己煮多啲啦，煮又平啲，咁又健康啲。至於其他啲餸嘅味道咧，就不過不失啦，係特別在咧有一個炒飯咧，佢用咗啲米叫做貓牙米。炒出嚟咧好得意，好似啲米粉斷咗一節節一節節咁樣，個質感係咁樣。然後我哋7個人食埋單咧就係491蚊啫。最後咧仲送咗一個桃膠糖水俾我哋1鍋嘅。但係老實講，我自己成餐飯都唔係好點樣出到聲啦，同埋個頭都唔係幾舒服啦，所以都唔係好享受得到。呢個經歷對我嚟講係好難忘，亦都提醒我旅行唔止係開心咯，有陣時都會好驚喜或者係好驚。不過大家唔使擔心，我跟住落嚟呢，之後嘅影片都會係繼續同大家分享返喺斗門退休嘅衣食住行嘅。如果你都對呢啲靈異嘅體驗有經歷過嘅，歡迎留言俾我啊！如果你都係想繼續聽我講多啲退休生活嘅，更加要留言俾我同埋俾 like 我添。我會將錄到嘅聲音嗰段片擺到去最後。咁如果大家係唔想聽到驚嘅話呢，就喺呢度可以完結㗎喇。不過就之前大家記得訂閱我，幫我分享，下次再見。